遠遠係一個小小嘅探險家，佢最中意喺屋企跑跑跳跳，發現一啲新嘅嘢玩啊。我唔想坐車啊，我驚扣安全帶啊。原來遠遠最驚就係搭車要扣安全帶啊！一扣咗安全帶，咔嚓一聲之後，佢就好似俾一條好粗嘅繩綁住咗佢咁，想喐都喐唔到啊！架車仲要喺度熬下，熬到佢頭都暈埋。我要媽咪抱，佢哋一齊商量有咩方法幫助遠遠唔使媽咪抱都可以自己坐車。咁遠遠覺得唔知點算好，所以佢再大力啲攬住媽咪，喺度聞媽咪香香嘅氣味，真係好舒服，好有安全感。有時候媽咪諗一個好主意，可以試下噶，外套就會好似媽咪咁抱住你，俾溫暖你。如果你都仲係覺得好驚，你就攬住電腦，聞下佢啲香味，你就會好有安全感，覺得媽咪抱住你咁樣噶啦。如果你到時都仲係好驚，媽咪就坐喺你側邊，你可以伸隻手仔拖住媽咪，媽咪會喺側邊幫你打氣。但係你要記住，我哋唔抱，最多只可以拖住或者搭下膊頭都可以嘅。遠遠真係好中意件外套啊，練多幾次，覺得好似真係冇咁驚啊。車都開始出發，有少少搖下咁樣，遠遠即刻好驚啊，佢即刻將塊面匿埋入去件外套度，有少少想喊。媽咪安慰佢，你㗎，咗陣啦，媽媽好開心啊，佢讚遠遠你好叻啊。雖然你好驚，但係媽媽見到你由頭到尾都冇放開過件外套，行完街之後又要搭車返屋企啦。遠遠成功咗啦，佢冇喊到，亦都唔需要媽咪抱啊。如果你中意呢個故事，請記得俾一個 like 支持我哋，同埋訂閱我哋嘅頻道，獲得我哋最新嘅繪本。如果你都想根據小朋友自身經驗度身訂造故事，歡迎透過 IG 與我聯絡。123老師講你知。